嘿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高飛啊。今日咧就係呢一個嘅遲咗一兩日出片啊。今日咧應該係6號啊，咁啊好似5號都未出片，唔好意思，因為都係嗰句有啲忙，同埋有啲，因為其實咧都需要休息翻啦。咁所以休息完咧又唔想做嘢住咧，咁啊到做到嘢嘅時候咧又要啲時間。咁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下一個我翻嚟香港，因為其實翻嚟香港咧有好多情況要處理啦。整嗰啲嘅能量石春啦，咁跟住啊臨走之前咧訂晒所有要用嘅嘢，跟住追貨咁樣啦。Thank you。咁所以咧有少少踢腳。有其中一樣嘢咧處理咗嘅咧，就係我老豆呢兩日，雖然同我行山咧就個體力好咗喎，咁但係咧見到佢咧前兩日開始咧勁咳喎，勁咳咧係半夜又咳，日頭又咳，流鼻水啦，跟住咧係有好多痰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應該係已經係我哋所認知嘅，應該中咗啲流感啊咁樣嘅咁上下。即係如果你要話佢係中流感就中流感啦，因為其實咧，以我嘅理解就係冇病毒噶嘛，冇流感病毒。其實簡單講咧，即係佢病咯，即係佢有唔舒服。但係嗰個唔舒服咧係流鼻水同埋咳，同埋唔停咁咳，日頭又咳，夜晚又咳。佢今次咳係多痰添，咁咧我就上堂嘅時候，我都有同我同學透露啦，話我翻嚟發覺佢咧都係唔乖啊，食好多甜嘢。嗰啲嘅甜嘢可以係每日咧3粒湯圓啊，朝頭早啊阿華田啊，行山嘅時候咧就飲朱古力啊，買好多嗰啲紙包飲品啊，全部我平時同學生講唔應該食嗰啲咧，佢就食齊啦，基本上仲食得好興高采烈添，同我講阿邊個邊個小腸氣啊，真係冇用啦嗱，睇下我冇事嘅，我冇小腸氣嘅，咁一路喺度食湯圓啊，小腸氣啊冇事喎咁樣。咁我心諗，唉，睇下你幾時出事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唔使等好耐啦。喺我面前咧，已經咧係傷風感冒啦。簡單講，睇住佢兩行鼻水咧就流落嚟。原本咧諗住想同佢出街食下飯咧，都突然之間，唉唔得啦，cancel 走去等佢屋企休息下。因為佢行一行出街有好多精力㗎啦嘛，要成日都同人講咧，佢身體改善咗啊，一個人咧有自信咧，開始就係唔檢點㗎啦。你唔好話佢啊，我都係咁樣樣。再加上佢95歲，唉，仲冇嘢好做啊，即係冇嘢好鬧啊。佢病嘅時候咧就可以點搞咧？初咧我都忙到咧係今日星期4啦，早兩日咧就約唔同嘅人出街啊咁樣樣，又要做嘢又要趕嘢，唔係好好照顧㗎喎，即係我唔會話一見到佢有事咧即刻咧噓寒問暖啊點樣，我心諗我由你病下先，哇係咪好忍心啊？唉，最近同朋友傾偈咧。佢同我講：高飛，你都係一個好狠心嘅人。話整翻杯啤酒先，話又係唔啱嘅。但係坐得人哋個位咧，因為我諗住有啲日光拍下嘢，所以冇辦法。坐得人個位要買啲嘢飲。我又唔想話下下呢個氣氛啊，呢度係太古坊啊。太古坊咧喺個氣氛底下冇理由飲呢個熱茶嘅，算啦。唔係成日飲嘅，阿沙希唔係成日飲。不過琴日飲完啤酒嚟。O.K. 啦，係。如果飲完身痕嘅就知咩事啦。好啦，咁病可以點搞啊？半夜咳喎，
即係差唔多都係叫辛苦噶嘞喎。但係好得意喎，我老豆即係好口硬喎，好口硬話，成日都係咁噶啦，我不嬲都係有鼻涕噶啦。誒有乜奇啫？咁啊都唔知佢幾時話冷親凍親，因為佢行山咧落雨咧頭幾日咧，佢落雨嗰幾日都照行啊嘛，95歲啊嘛，行親都俾人話，哎呀唔好行啦，落雨啊，跟住跣到啊，有啲人咧好似有直情係有厭惡嘅口吻啊，唉你冇 Q 行出嚟啦，幾廿歲人啊，真係即係嗰頭近啊，阻住條街啊！誒碌低咗，人哋仲要照顧你啊！哎呀，你知啦，而家有好多人咧係好厭惡嗰啲老人噶嘛。我心諗，哇，真真咁大反應啊！即係係啊，佢係會有機會跣低啊，但係唔通有機會跣？只不過有好多人都認為係咁啊，寧願咧唔去運動就唔會跣低，但係其實錯到不得了。你唔運動啊，點可以咧隻腳有力，可以咧企穩，可以唔跣低咧？其實個分別係你越係弱，個人係越需要運動，需要鍛鍊，咁啊需要行山咯。同埋因為落雨落咗成2個禮拜啦，我翻嚟都咁2個禮拜唔喐會爭好遠㗎喎，真係。咁但係佢呢2個禮拜都冇停過做運動喎。我講我個老豆喎，咁啊，咁佢就一路係改善咯。咁啊，企喺度唔會跣咯。咁啊，佢唔會咁容易咧行2步咧就跣低咯。咁呢個就係分別咯。咁但係而家衰就衰在咧，佢係喺度咧食埋晒啲垃圾嘢咧，個身體咧就肌肉就強健啦，不過嗰個嘅新陳代謝或者係裏邊嘅層次咧，個層面咧就要排下毒啦。我哋食咗咁多嘢落去啊，垃垃雜雜又防腐劑又色素又味精，唉咁啊食咁多垃圾嘢，咁就病咯。咁好正常啫。咁但係點處理好啊？即係好似喺度一路喺度兜圈唔講，我會講嘅。首先咧，我就係第一件事咧，係叫佢飲好濃嘅蘋果醋。好濃嘅蘋果醋咧係可以止咳嘅，個效果咧係飲落去好揦，個揦住個喉嚨咧，個喉嚨就會復原得快啲。咁佢記得噴神仙水嘅就即係銀水啊，就噴啦。唔記得嘅咁冇所謂。咁啊最緊要揦一揦個喉嚨。咁另外咧就係要加多啲維他命 C 啦。咁但係今次我咧，因為見到佢有痰啊，我平時冇講嘅，有痰啊點搞？有痰咧係要加好重嘅鹽就可以咧化痰。你你點估得到咧鹽係化痰啊？你會食咳藥水啊、成啊、潘高壽啊、川貝枇杷露啊咁樣樣啊，好咳啊咁樣樣。咁我都有同人講咧，曾經有建議人，咁就食啲話有人好嘈，食啲枇杷露咧，食啲枇杷露化痰。但係其實咧，我發覺咧最實際咧就係你有多痰咧，點樣可以好容易化痰咧？鹹味就化痰嘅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有樣嘢叫做鹹金桔？點解有鹹金桔啊？食咗咧對喉嚨好好㗎喎，就係其中呢一個原因咯，鹹。咁鹹金桔啊，攞啲人唔識嘅咧，唔會攞岩鹽嚟浸鹹金桔噶嘛，都係攞啲餐桌鹽咁樣樣一堆做一堆鹹金桔賣俾人啦。你去中藥鋪有啲可能有得賣嘅。但係如果你自己浸鹹金桔咧，你就攞啲岩鹽浸啦，梗係最好。但係你乜 Q 都唔識咧，我就用咗我屋企咧係超強勁嘅能量岩鹽俾我老豆，就溝蘋果醋。我再叫工人咧話，妖掉埋啲維他命 C 落去。咁我老豆咧就投訴話，哇咁咪好酸。我話係啊，你想唔想好啊？咁佢咧就照聽啦，飲咗一日一兩次，我叫佢一日要飲3次，咁樣
係琴日叫，今日冇乜點咳咯喎。琴晚半夜係有一兩聲咳，哇！之前係成晚係咁咳啊，我聽佢咁樣，你咳落，其實我係點嘅人咧？我係你要病，我要俾你病下先，即係我個目標唔係要即刻保你唔病，我係要你知道後果啫。咁佢病咗一兩日，好 Q 辛苦，但係咧又口硬唔認，咁就有苦自己知啦。咁啊到第三日咧，就我出手啦。咁啊，不過可能咧係其實你病得咁耐咧，佢都會好。但係一般人咧見到有老人家咁樣咳咧，半夜咳又痰多啦，佢咳到上氣唔接下氣嘅喎，都好似好得人驚咁喎。咁啊第一件事梗係睇醫生啦，入醫院啊咁樣啦，繼而就咁，但係我哋冇啦。咁啊佢又繼續行山啦，咁啊繼續咳啦，繼續流鼻水啦，病啫嘛。咁但係咧，一飲完呢一劑咧係鹹嘅蘋果醋咧，再叫佢飲多少少維他命 C 添咧，果然咧第二日咧唔見佢咳乜滯咯。我今日唔見佢咳乜滯咯，琴日已經好咗啲，係因為琴晚已經好咗啲，因為係琴日開始飲嘅。咁啊今日咧，我見咧工人咧就繼續開蘋果醋俾佢。佢平時啲蘋果醋咧係以前咧就話帶上山飲，但係因為而家上去行山咧就冇力啊，咁啊唔帶咁多嘢，咁變咗佢唔飲蘋果醋，一唔飲蘋果醋咧啲嘢咧就開始翻嚟，腸胃啊有問題啊咁樣啦，咁但係而家我翻咗嚟咧，我一個人啊3、4個禮拜已經懟咗成支蘋果醋啦。因為我都有試過喉嚨痛啊嘛，我一翻嚟嘅第二日咧就已經唔舒服啦。因為我開班開咗講咗5個鐘頭嘢，咁每次開班一唔停咁講嘢，喉嚨啊傷啊嘛，咁啊會痕同埋痛，所以我都係不斷咧係懟住個蘋果醋過日子，冇事啊，即係懟完就冇嘢啦。咁就然之後咧係今日就發覺係飲晒啲蘋果醋啦，工人啊好醒目，買咗新嘅。我樓下原來360咧係有得賣嘅。哎呀，高飛你喺360買嘢有冇搞錯啊？最近有人同我講，點解你會去蘭芳園飲咖啡啊？我心諗關你 Q 事咩？我去邊度買啲咩？我中意去邊度買嘢，邊度買嘢，邊度方便咪買乜嘢咯。仲要分黃藍啊，唔係啊，真係仲玩啲咁嘅嘢。總之邊度方便我就買邊度，咁買佢又唔係太貴喎，65蚊啫喎，因為有啲點6咧黐 Q 線咧，幾年前都78蚊一支，黐咗線。咁我覺得價錢合理啊。咁當然最平嘅地方我知道係50蚊咯，但係又要專登去，又唔知佢執咗粒未。咁啊樓下有得賣就算啦。咁咧繼續對蘋果醋啦。咁咧就但係我同我老豆講呢幾日一定要戒口啊，戒晒啲甜嘢，因為咧而家要講個正題啊。我曾經喺開班講過咧，話咧食鹽咧每日要食15個 gram 就叫做健康。哇！點食到15個 gram 嘅鹽啊？哇！以前嘅人係食咁多，而家啲人係食唔夠鹽，所以咧有好多身體嘅問題。咁唔係話少鹽少油少糖嘅咩？OK，個古仔係點？甚至有啲咧講健康啊生酮嘅人咧都有驚話食好多鹽唔係幾好喎。但係咧實情咧鹽咧係應該係點食法咧？我老豆身體嘅狀態咧，我覺得有機會同佢正常嘅營養都唔足夠，鹽係其中之一個。冇鹽咧，你真係咧行路又抽筋啦，跟住咧屙唔出屎啊，好多嘢都同鹽有關嘅，唔夠有關。但問題係，好似好多人係食鹽太多喎，有問題喎。咁我叫我工人落嗰個嘅能量岩鹽落去咧，嗰個叫做 Scalar Salt，落去係1/4茶匙啊，落去一個小杯嗰度啊，1/4茶匙嘅鹽啊！
飲3次就差唔多一個茶匙啦。哇！嗰度好多喎，一啲都唔多。咁但係咁喎，如果你食好多糖、好多甜嘢，跟住又有鹽咧，就似乎係有問題啦。有研究顯示咧，當你嘅糖咧係戒晒，碳水化合物戒晒咧，你嘅鹽咧幾多都好咧，唔會有呢一個嘅積聚呢一個鈉咧喺個身體入邊。因為鹽咧主要成分鈉咧，就話有啲人咧係好怕好多鈉咧留咗喺個身入邊，留咗好多鈉喺個身入邊咧，係因為啲糖。如果你戒咗糖咧，係唔怕食鹽，同埋咧唔需要專登揾啲鉀鹽食嘅 potassium 嘅sodium chloride 啊嘛，有啲人咧食鉀嘅 base 嘅鹽，就唔係食鈉嘅 base 嘅鹽。咁呢個係少少分享咯，即係唔怕食鹽食得多，只要你唔好食甜嘢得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有傷風感冒、老人家有咳咧成咧，就第一件事戒晒啲碳水化合物先，嗰幾日7日啦，戒咗佢唔食，咁跟住係食好多蘋果醋3劑一次，仲要好酸嘅。酸到咧係佢接受啱啱好接受得到嗰種酸度咧，嗱飲落去要同佢講咧，要解釋要揦個喉嚨嘅，揦完個喉嚨你就唔痛㗎啦。咁再加上有鹽啦，咁其實嗰個效果咧就好似食呢一個嘅鹹金桔一樣。鹹金桔咧係有治療效果㗎嘛，咁咧你用蘋果醋咧，其實一樣得，你食得幾多粒鹹金桔咧，同埋嗰粒鹹金桔又唔係自己醃㗎嘛。咁所以有蘋果醋加有鹽落去咧，就會止咳化痰，係非常之好嘅另類嘅一個 remedies。但係最緊要戒糖，如果唔係冇得止咳。你呢邊食完蘋果醋，嗰邊又3粒湯圓就幫唔到你啦，即係根本係唔會搞得掂。因為你咳咗個糖咧，個身體都會快啲復原。因為其實發炎啊，嗰日身體食得太多糖，根本發炎就會病，就會有傷風感冒，就會有所有跟住嘅問題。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值得同大家分享咯。咁長遠嚟講，梗係唔好食糖啦，唔好食甜嘢啦。咁但係唉，好多人即係吸毒吸咗咁多年，戒唔甩晒嘅。不過如果係可以做到幾日都唔食，都唔會話好唔開心嘅話，咁都算係叫做戒甩咗啲㗎啦。咁但係有啲心癮咧，間唔時想食下就無可厚非嘅。但係當你少食咗糖，其實糖咧要戒咧都係3幾日、7日到就戒到㗎啦，唔係咁難嘅。你唔開心嘅頭3日嘅啫，到第7日咧，你係唔會再感覺需要食甜嘢，因為有啲人真係感覺係需要食甜嘢先可以開心嘅，佢哋一心思思係要食嘅，嗰啲直情咧係勁上癮，咁係有問題。咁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咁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資訊啦，好，拜拜。